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美好發現，我係 Phoenix 啊。我係 Henry。係，咁我哋咧呢個平台咧叫做美好發現啦，都係個新嘅平台嚟嘅。咁我哋喺呢度咧會介紹翻啲筍嘢啦、正嘅嘢、靚嘅嘢、平嘅嘢，乜嘢都有嘅，係啦。咁個護膚品都一帶俾大家嘅。咁你都見到啦，台頭上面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啦。咁就係呢個我哋嘅，即係呢個香港嘅品牌製造，係啦，冇錯，一個潮牌啦。咁其實入面咧就見到好多唔同嘅包裝上面都好精美啊，同埋有設計感啦。咁其實都想喺呢個實用性上面，再加呢個美術上面啦，都叫做滿足到大家咁樣咯。咁我哋今日都會去分享下，究竟我哋主要會想推薦介紹啲乜嘢俾大家嘅。我哋首先睇下望下面前呢個先啦，好靚。哦，呢個咧簡單講一講，水晶能量花水，呢個七色花係啦。咁簡單講一講啦，咁佢有啲咩功效咧？係啦，七色花，我諗大家如果有了解玄學啲咧，就唔陌生㗎啦。呢樣嘢就唔講太多 V 運運嘅嘢啦。但係咧，好簡單咁講就係咩咧？我自己用完之後，我係個人係開心咗啦，同埋叫做因為我自己出街咧，我都想自己香噴噴咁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呢一支香水咧，我覺得啱啦，呢個口誤講得冇錯啦。點解話好似香水咁咧？佢嗰陣花香味咧，其實係好適用於男仔女仔都啱用嘅。好清新、好 fresh 嗰種 feel。因為我本身好中意着啲黑色啊，一啲可能smart casual 係啦嗰種嘢啦。咁其實出到街，你噴啲古龍水嗰啲又太濃，唔襯啊。係啦，噴女仔香水又太女仔啦。咁所以呢一個我覺得啱啱好嘅。咁再嚟就係咩？佢有啲透明質酸。哦。如果你塊面乾燥咧，其實噴埋咧係可以保濕埋嘅同時。咦？咁你可以打開支水嚟噴下。係啊，聽講好似都有霧化嘅喎。係啊，你可以望下。哇，幾香！而家 feel 到，哇！係啊，噴。咁同埋裏邊你見到啦，好多水晶喺裏邊嘅，係啦。咁佢仲有第二樣嘢嘅，用完之後係啦，望下大家我哋前邊呢一個先，佢會最終用個紙盒咧，個包裝嘅設計好靚。你見到我哋花頭咧好精心嘅設計。咁除咗其實咧可以擺花水之外啦，你見到成朵花咁樣。另外下面個底部，哇係一個聚寶盤啊，係啊。哇，好特別啊！係好特別啊，同埋咧可以將剩低用完嘅花水咧個水晶可以擺落去，做一個裝飾之餘，亦都可以增強翻我哋嘅運勢嘅，咁就唔好嘥咗咯。冇錯，如果你信風水嗰啲嘢咧，呢個係花嘅形式。咁呢個同出邊嗰啲會唔會有少少唔同嘅分別㗎？絕對有呢個分別嘅。點樣唔同咧？啱啱都提及到啦，你見到底層下面呢度。係有啲水晶嘅，咁出面坊間嗰啲咧，其實咧純粹係花水啊，同埋可能真係唔會特登揀過呢啲水晶俾大家，係啦，同埋你用完之後，你係唔會有一個咁精緻包裝，跟住可以放落去做一個聚寶盤一個裝飾。咦，聽講呢個係有師傅加持嘅喎，係咪？冇錯，嗱，唔知大家一定聽過米師傅，係啦，上過好多唔同嘅靈探節目啊。同埋佢哋有一個品牌叫慈靈會聚，係啦，慈靈會聚。咁其實佢都上過好多節目嘅。係啦，因為我之前咧，我嘅其他工作識嘅一啲人咧，其實啦都係咧係有去揾佢整水晶嗰啲，整完之後的確係好勁。係啊，嗰啲水晶好得意嘅，好靚嘅，唔同嘅明星都有揾過佢。係啊，啲心形啊，唔同形狀。咁所以你見到我哋花水咧，個底部啲水晶咧都係唔同，粒粒都唔同嘅。水晶就有呢堆啦。大家想了解嘅，遲啲我哋直播會再長。係啦，再長談。係啦，但係如果你而家都想知嘅 cap 圖係俾3秒大家，3、2、1 OK，拜。哇！另外就見到另外一樣嘢啦，除咗花水之外咧。個花灑都好似佢喎，見到裏邊都有水晶喎 ，Henry 近去你手呢邊呢度。俾大家望下，呢個又好特別喎。係啦，咁佢呢個咧花灑咧就同啱啱嘅花水咧都係同出一源啦。咁係點樣咧？都係有水晶，呢度有嘅水晶，呢度全部都有。咁再嚟係咩咧？咁因為佢嗰個設計上面啦，如果你有用一啲坊間嗰啲花灑咧，咁其實嗰個水壓咧有時好不一。咁呢個咧。勝在咩咧？嗰個力度啱啱好，好似按摩咁舒服嘅。哇，咁都幾好喎。係啦，咁同埋有啲咩？有水晶，你一定會沖過去，跟住就會淨化埋，有一個玄學嘅功能啦。咁除此之外，係有一個除氯氣嘅功能。即係
你沖涼之餘，亦都可以除氯氣啦，仲有佢裏邊都會有個維他命 C 嘅成分。因為佢有濾芯啊，佢哋有兩個可以轉，一個咧就係一個花水啦，另外一個就係呢個叫做碌柚葉嘅，係啊，所以你自己可以揀翻咯，到時自己。咁都幾好喎！沖涼之餘咧，亦都可以按摩啦、美白啦，幾樣功效。係啊，淨化跟住令到你嘅磁場各方面能量提升都有。每一日都可以增強你個運勢，趕走啲唔好嘅負能量。由內到外，玄學去到呢個實用現實都幫到你。係。咁花灑同花水咧，咁一我哋遲啲都會再介紹嘅。係啦，如果需要再詳解咧，咁遲啲我哋下個直播就會講俾大家聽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啦，仲有呢個，你可以望。女士咧帶出街食 lunch 幾好喎，喺面呢個，我諗你又唔啱㗎啦。係啦，但係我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下，點樣究竟點樣孭？你想點樣孭啊？俾大家睇下。係，我住你想，哇，好型啊！完全你睇唔到我樣，啱㗎啦，唔好睇到我樣，我驚。係，哇，好襯你啊！喂 Henry，點解咁襯你嘅？誒 ，black tone 襯翻個粉紅 tone。所以我要將我樣提翻上嚟，因為係男仔，男仔咧就唔太襯嘅。即係男仔咧係可以幫女朋友落啊！呢個都係嘅，你可以提升女朋友嘅形象。你好貼心啊！做係啦女朋友真係幸福。係咯，有人孭袋都攞，係咯，好靚喎，真係，仲要孭袋都攞喎。話做 Henry 嘅女朋友真係好。但係最重要咩？你孭袋都攞嘅同時，因為個袋靚啊嘛，你攞出嚟唔會失禮啊嘛。你平時攞一啲垃圾膠袋咁樣，你攞出嚟，你自己都樣衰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好幫助到大家嘅呢樣嘢。咁再嚟咩咧？喂，裏邊咩嚟㗎？其實放咗嚿咩？番茄啊？買餸啊去？花甲。花甲食得㗎？你頭先去買餸嚟啊？真係㗎？係啊，你信唔信？唔信啊！唔信就啱啦，因為佢係番梘。就係呢嚿番梘啊！冇錯。哦，嚇死我住！你真係拎咗個花甲翻嚟添。花甲我哋都要攞個膠袋嘅。好，咁我哋講啦，呢一個番梘咧係一個草本嘅番梘啦，有一個舒敏啦嘅功能嘅。咁無論你係一啲過敏皮膚啊，各方面都可以用佢啦。尤其是你係中意天然嘢，啱晒你。咁天然成分嘅人士就好啱啦。係啦，佢個味道咧會唔會係好勁啊？你覺得？可以聞下。哦，好輕微嘅啫喎，草本嗰個味道係啊，沉香係啊，嗰個幾舒服喎，呢個沉香味。尤其是如果你中意一啲，即係我自己比較中意傳統文化嘅，係啦，一啲比較中式嘅嘢咧，我係好中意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咧，咁大家知道 Henry 原來係一個好中化嘅人。我係好傳統，應該咁講，中化係一個傳統嘅人，各方面嚟講，感情都係。咦，咁嗰個鐵盒係做咩㗎？我見到你裝住個番梘。呢個都係 Founder 嘅精心設計。哇！大家望下先，其實咧平時咧你擺浴室咧，其實個番梘咧會擺其他位會濕啦、會溶啦嗰樣嘢。成個 Founder 呢個精心設計咧，其實你擺埋個番梘喺裏邊咧，其實就唔會溶咗入個番梘啦。咁亦都可以啦，用完沖完涼之後擺入去，跟住吸翻個蓋扭實佢。哇！好衞生喎。係啊，係啊，所以 Founder 嘅設計咧，其實都好精心、好體貼喎，體貼各位嘅。最提及呢個我哋有一個網袋啦，係幫你起泡嘅，係啦。但係我都要一個溫馨提醒，因為我自己屋企都用緊啦。如果你放喺度晾住咧，佢會發毛嘅，咁所以記得咧遠離水。你用完之後即刻放翻落嚟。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一定發毛。同埋你要擺喺乾爽嘅地方，因為本身咧 toilet 咧係有濕氣嘅，大家都要留意翻啦。係啦，要晾翻乾佢咯，最好就咁最好就即係擺翻落盒度啦，就最乾淨、最衞生、最方便啦。係啦，冇錯。除咗呢個之外，其實我見到隔離佢個白色包裝呢個都幾靚喎。咩嚟㗎？呢個真係又要重點強調。呢個咁似牙膏嘅，食得㗎？你可以試下食嘅。係咩？會唔會食完有事㗎？試下。係咩？支落口食下先。哇！好香喎！真係滴咗出嚟。係啊，有啲柚子味喎。不過咧嗱，講嚟講下呢個。有啲老泥出咗嚟，我係咪污糟啊？而家係因為你呢一個嘅功能係咩咧？去角質嘅啫喱。我去角質嘅啫喱啊！佢唔係普通嘅去角質嘅啫喱。污糟喎，應該。你聞下先，你聞下。你覺得佢係咩？嚇！我覺得好似食得嘅柚子咁樣喎。食得嘅柚子冇錯，呢個就係碌柚葉，再加一個黃皮葉。係啦，咁有啲咩功能咧？你有冇？你熟唔熟玄學嘢？我信少少咯，又唔會信曬嘅。你知唔知碌柚葉有咩功能？碌柚葉新年咪成日沖嘅咯，屋企人好常叫你買碌柚葉啊，年30晚定年29啊，係啦，要洗呢啲㗎嘛，要沖呢啲嘅，咁而家擺咗落去嘅就係。冇錯，咁如果你除咗去角質，令到你皮膚
提亮啊，同埋去咗一啲深層嘅污垢之餘，你可以淨化翻你嘅面部氣色、氣場、能量各方面都會可以解決到咯。咁都好犀利喎！你見到我啲死皮咧出晒嚟嘅。係啊，你而家轉頭啦，你可能攞啲水沖一沖咧，其實就會好滑嘅。因為我自己用完之後，佢有陣咩涼爽嘅感覺啦。之餘，你係因為佢即係清新嘅 feel 係啦，冇錯。咁同埋大家都可以見下啦，呢一個包裝，又係好靚嘅。精新嘅。咦？另外有個鎖匙扣咩嚟咁得意咁特別嘅呢個？如果大家呢塊係咩嚟㗎？可以放大睇一睇。如果有研究，呢個就係碌柚葉。即係可以去除運氣唔好嘅運氣。係啦，咁亦都係一個free 嘅產品。運氣就唔可以去除嘅，我哋要增加。你去除咗咧就好唔開心嘅。增運喎，sorry 啊，反而係唔好嘅運氣，的確要趕走佢。拜拜佢。係啦，咩爛桃花啊，洗個面。即係可以去除負能啦，咁花灑同花水就可以增強運氣。係啊，咁樣要一齊用先正。所以要三者兼用。點解Henry你咁白係咪用過呢個咧？絕對係。容光煥發。但係我用得比較密少少，我3-4日用一次，因為出油出得比較勁。係啊，大家觀眾你想好似佢咁白咧，唔好好似我咁偷懶咧，你跟齊佢咁樣用咧，其實就變到咁。但係另外仲有呢個一樣嘢嘅喎，佢除咗塊面咧，你覺得哇仲靚咗，除咗身體白之外，個面都靚咗喎。呢個要強調。哇！就係我哋今日帶俾大家嘅直播特別嘅升級產品。點解咁講？因為咧，我哋啱啱提及到呢啲嘢啦。呢個我簡單提一提醒大家先。呢度下一次會有一個 package 話俾大家。因為啱啱三者兼用，好有用，所以下一次呢個先係有另外呢個優惠。但係今次我哋介紹翻呢個面膜。咦？有觀眾問咧，嗰度前邊有個橙色嗰個圓咕碌係咩嚟嘅？咩橙色圓咕碌？咩新奇刺激又好玩嘅嘢啊？係啊，漏咗呢個。原來咧，我哋買番梘花灑係會送呢一個環保袋嘅。哇 ，Henry！呢個橙色又好襯你喎，同粉紅色嗰一個。嗱，我自己又要講啦，又要企起身，冇睇到個樣，攝住。哇！好似玩搖搖嗰啲 friend 咁，其實係咩嚟㗎？有睇嗰啲啊？有啲人嚟咧時裝秀咧，都係咁樣攝住咁樣卡住喺度啊。即係但係咧，你自己有揾啲有扣啊，因為呢個咧就係另外一條褲，即係見到我哋有啲鎖匙扣咁樣咧，幾好睇嘅。係喎。其實係貨你女朋友買嘢嗰陣時可以袋嘢係咪？佢一想嘈你，一鬧諗住鬧你啊！啊你唔記得帶環保袋？哦，原來你有哦，係點㗎？好哇，圓形咁點攞出嚟啊？係咪？呢個時候就靠佢咩啊？嗌佢自己研究下啦，嗌佢自己慢慢玩。咁咧，佢自己研究下之後咧，哇，好大個喎！即係可以叫你女朋友買好多嘢喎。每一次佢差唔多準備嘈交啊、鬧交嘅時候，攞出嚟嗌佢自己慢慢玩。嬲咗你唔緊要，我帶咗個環保袋俾你買好多嘢。係啦，冇錯。個環保袋都有啲，可唔可以幫一幫我啊？係啦，有啲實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你嘅力量會大啲。我哋溫柔少少。哦，係，唔好意思啊。但係因為你都好溫柔。因為即係要男士攞出嚟先會。係冇錯。係啊。哦，佢都有一個 Finder 好精心嘅設計喎，佢都係有呢個牌子名啦，同埋可以裝埋頭落去。裝落去。落雨嗰陣時。喺落雨嘅時候冇帶遮啊！得落去。咁啊，好啦，整一整個頭先，唔好意思，激動一陣。跟住收翻仲易。其實呢個好似隔離有個灰色黑地個位，嗰個圓咕碌係咪可以擺喺嗰度，唔使條條揈咧？如果你有遮都可以放呢度。跟住咧，就算唔係遮都好咧，呢一嚿嘢唔使條條揈咧，就放呢度。但係我又中意條條揈。你身材咁好，可以孭嚟俾觀眾睇下喎。可以。你望下，佢高度啱啱好，哇幾靚！哇，好 sharp 喎！係啊，夏天啊最靚啊！落雨笠住個頭又得，買霜又得，係啦，笠乜都得。女朋友想嘈你，笠住佢 ，OK， 得咗 ，OK 得咗。咁啊，收翻都好容易嘅啫，即係成日咧，我唔知你出街會唔會成日買餸啦。即係我作為一個男仔咧，都係一個24孝嘅男朋友，係啊，所以揾嚟有啲女士揾緊男朋友咧，可以選擇 Henry，唔好咁樣推介佢先。
陣間有啲業員過嚟咁點算？但 anyway，總之就係我哋要收翻佢咧，咁啊好簡單嘅，即係好多時候咧，你收翻麻煩啊嘛，即係可能女朋友又嫌你蠢、嫌你煩咁樣，咁你又唔緊要呢個，你同佢講，你一望住我，哇，轉就得噶咯喎，我轉入去，咁都好方便喎，成嚿嘢咁帶出街，跟住然之後就轉翻入去就可以，唔使接好多次，跟住擺落自己個袋度。都好輕便，好方便。好喎，唔使搞到個袋亂七八糟，即係唔使摺到亂七八糟。係㗎。塞落個手袋度又一嚿嘢咁樣。呢個都係個精心嘅設計。如果有啲有壓力嘅時候咧，你咪玩嗰啲陀螺咁樣不斷轉嘅。嗱呢個減壓之選。又做埋減壓嘅功能添啊！呢個。俾女朋友鬧嗰陣時候，即刻可以攞出嚟轉啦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女朋友轉定你自己轉啊？兩個都可以。咁要買兩套喎。係啦，冇錯。但係如果你嫌女朋友煩咧，一個係笠住佢個頭，一個係自己攞落去咁樣，啱喎。係啦，咁咪兩用，係啦，幾用都可以嘅，係啦，去 shopping 又得，去 supermarket 又得咗，係啦。所以記得買花灑，就會有呢個新。哇！嚟緊咧，好似個天氣咧好熱啊 ，Henry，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但係琴日落雨喎。你今日而家熱唔熱啊？覺得？絕對係熱嘅，你見到我咧，就算幾白都好多有啲油光。係啊，我見到啊。但係你係見到除咗油光之外咧，我仲有啲水光肌啊。係喎，我見你呢排咧塊面靚咗喎，你搞咩嚟啊？男仔有水光肌係好難。係啊，我覺得係嗱，女士就話可能去做下醫美啊，去做下 facial 啊嗰樣嘢，男士都會嘅，但係一定冇女仔咁勤力啦。最油而不膩喎。咪係咯，我見你哇，完全好似容光煥發嗰啲 feel，零毛孔喎。咁就提及到啦，除咗啱啱要使用啱啱講嘅花水噴霧啊、花灑，再同埋我哋嘅番梘之外，其實最需要男仔都需要嘅面膜。哇！我知啦，鑽石王老護面膜。冇錯，仲有呢個皇后面膜，但係點解係皇后國王？係啊，皇后啊嘛，同埋鑽石王老面膜啊嘛，因為佢有啲特別嘅成分，係啦，咁就可以 CP 嘅，係啊，要一齊使用先可以發揮到最大嘅功效。咁都要簡單講一講啦，藍色嗰隻咧，啱啱都講到呢個係鑽石王老五。點解係鑽石王老五？係因為佢係一個衰老。喺呢個成分入面咧，有一個叫做男同性態。咁呢樣嘢喺一個衰老界入面咧，佢係一個 top 鑽石界嘅藍寶石，真係 top。咁你想咧，好似咧女士咁戴藍寶石咧，咁就帶翻屋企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另外一隻就係咩咧？一黃色蜂王漿。皇后係啦，咁裏邊會有蜂王漿嘅成分啦。播翻有咩功效啊？都要簡單講一講啦。咁其實就係咩咧？有時你如果塊面乾，要需要保濕就係用佢。係啊，譬如一啲女士啦，經常去應酬啊，各樣嘢性啦，係啦，都會好夜先翻屋企咧。冇錯。咁就可以揀黃色呢一個，可以滋養保濕，係啦，同埋佢有個蜂膠嘅舒緩鎮靜喺裏面。冇錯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想叫做兩個功效都用到咧，兩個都需要。但係點樣兩個都需要咧？因為平時因為一隻就係針對一個功效嘅啫嘛。但係我哋呢隻面膜唔同，點唔同法咧？因為可以一體兩用。一體兩用？點樣一體兩用啊？嗱，點解一體兩用？好少會一體可以兩用。冇錯。同埋佢裏邊一盒有幾多塊啊 Henry？其實一盒入面咧就有3塊，俾大家睇下，係咁樣。哦，即係藍色會係呢一個啦，黃色會係呢一個裏邊。哇，好靚喎！佢個包裝啊，透明啊。但係質地唔同，質地唔同。因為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即係你平時有冇 full mask 嘅習慣啦。係啊，女士咧其實咧 full mask 係講究好多。喂，尤其是可能你男士嗰都係，有時睇電話你個圈圈就遮住咗隻眼，跟住咧塊 mask 太厚又吸唔到啦。最重要係紙面膜啊。係啊，仲要有時咧又會跌落嚟啦。譬如你行去可能咧做少少嘢啊，可能有時啲媽咪湊緊 BB 啊，咁可能想敷塊 mask 噶嘛，咁你都可能會跌咗落嚟咁。其實最重要係會超時，你一超時嗰塊紙面膜咧，啲水分你吸走晒，精華吸走晒嘅時候，佢吸翻你本身皮膚嘅水分，咁同冇吸仲衰過冇吸添啊！即係同其實同冇敷冇乜分別咯。係啦，咁我呢個有啲唔同，佢嗰個技術咧，就係叫做 semi gel。係啦，咁你可以講下個成分究竟係點解啦？咁同埋再嚟就係咩咧？因為有呢個技術啊。咁所以係令到我哋可以溶，即係敷完之後啦，可以溶咗佢，跟住再搽晒全身。係。
咁裏邊咧最主要呢個 Semi Gel 嘅成分啦，咁就將嗰個精華壓縮入晒嗰個蘆薈喺裏邊，係啦，咁你會感覺係越敷越薄嘅。要睇翻大家係魔藥，係模糊，係啦，模糊 ，sorry， 模糊係啦，會越敷越薄嘅。咁就將全部嘅精華咁已經入晒我哋皮膚裏邊，做一個養分。冇錯。咁所以就唔會喺表面度，你會 feel 到仲係乾真真啊，仲係停留晒喺個表皮嗰度。咁啱啱所講嘅一體兩用咧，就係要將呢兩款用埋一齊，即係你自己可能自備一啲容器啦，咁你將呢兩塊咧放落去，加水咧就自己除啦。我自己中意咧冇咁腍嘅，咁所以我會加得比較多，啲水又比較多嘅。咁加得比較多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唔需要沖洗嘅。但係如果你可能太腍啊，你自己覺得有少少張住嘅感覺咧，咁自己就記得沖翻水啦。咁我自己通常咧，你記得啦，因為佢唔係就咁用凍水就可以用到嘅。你放咗落去之後咧，記得要加翻啲熱水，要90度。90度。但係一定係要有家長陪同。如果真係18歲以下嘅，咁會淥親啊。係啊。18歲以下都18歲以上以下都可以嘅，係啊。因為咧辣到就唔好啦，我哋敷 mask。18歲都好大個仔喎。都係嘅，要3、5歲以下咧，18歲以下。小心。我哋講笑啫。咁弱啊嘛？而家嘅自理能力係越嚟越低，所以都有啲溫馨提醒大家。你會唔會啊？我就唔係啊，我都係叫做過咗嗰個年齡層。係啊。係啊，雖然我樣睇落似30歲，但係大家我係25歲嘅，我係。所以你見到 Henry 塊面咧，敷完之後咧，就唔似之前頭先講30歲。30歲，而家咧都減齡啦，變咗28。係啦。減咗2歲係好難嘅。係，因為貨翻你又經常剪片啦、拍嘢啊、所有嘢成啦，咁藍色呢個咧就好啱你去用啦，係啦，所有嘢成。但係講到咁正啊，到底幾錢？哇！今日個直播價咧，真係你都估唔到，佢仲要咧買2送1。買2送1？係啊，買2送1。但係幾錢啊？買2送1咁。咁我哋藍色 mask 咧係118一盒，118一盒。OK。係啦，黃色係108，所以咧你買2盒，即係帶3盒翻屋企。但我想問下，我可唔可以買3盒藍色？即係買2盒藍色，去送1盒藍色，或者送1盒黃色？可以選擇都得，係啊。你買3盒，譬如貨翻你真係可能經常真係比較夜瞓啊，個人好攰啊，或者可能有時多做下啲醫美啊嘅項目嘅話，就可以選擇藍色嘅。係啦，平時可能有時我哋女士啦，多應酬啦，係啦，唔夠瞓啦，各樣嘢啦，咁都可以用黃色嘅。OK，但係我哋去邊度落單？係啦，咁我哋嘅 Facebook 啦，專頁裏邊啦，咁我哋你落單就可以，我哋有專人1對1咧去覆翻你任何問題嘅價錢啦、選購啊、買咩顏色啊，我哋一都會解答翻你嘅。但係都想問下，我哋啱啱講到啲面膜咁正咁好啦，咁究竟可唔可以日日敷咧？其實咧建議日日敷都可以嘅，係啦，咁其實有時間你都可以日日敷嘅，咁黃藍又得啦，反轉藍黃用又得啦，咁隨意嘅，甚至一齊用都可以。係啦，早晚都得添，你可以朝頭早，哇！我覺得好乾啊，嗰日咧無啦啦忽然間咧可能好乾燥啦，呢排咧都黃色警報喎，係乾燥，咁我哋敷塊黃色先嘅，係啦。夜晚咧即係可能咧應酬完啦，塊面都有啲敏感啊，唔係太舒服啊，有紅點咧，咁我哋可以用藍色嘅。OK。咁我哋嗱，因為我哋都講到啦，講咗咁多之後咧，咁其實如果要落單嘅話，記得去我哋美好發現嘅一個專頁直接 DM。咁其實都直接 DM 之餘咧，因為我哋而家咧直播間嗰度咧，其實都有一個 link 嘅啦，你直接連落去撳落去就 OK 噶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你係之後睇翻個直播記錄咧，咁就記得可以直接 DM 翻我哋啦。咁係可以，因為我哋係1對1真人嘅對接嘅。咁你有啲咩問題，即管問翻我哋，無論係產品上面嘅詳情啊，亦或係一啲可能使用上、價錢上嘅問題，即管問。係啦，哪怕護膚，我哋如果答到嘅都會答你。係啊，其他護膚嘅問題我哋都會答到你㗎。係啦，點樣敷啊？敷嘅前後啊，做完乜嘢護理啊？譬如即係做完一啲美容院嘅護理啊、醫美嘅護理啦，咁我哋可以建議翻你敷咩顏色啊？咁可以大家都可以喺 Facebook、IG 嗰度可以解答翻大家嘅。係啦，咁大家有啲咩問題，即管 DM 同埋要買嘅就喺 DM 呢個連結。係啦，買2送1呢個優惠。咁今日我哋嘅直播就到呢度為止啦。係啦，咁我要重新講一次我哋個名，我係 Henry，
我係 Phoenix，我哋美好美好發發現，現，拜拜拜。拜。